喺美國西海岸嘅洛杉磯，佢哋嘅羽毛球場又係點樣嘅呢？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日就會同大家分享喺美國西海岸洛杉磯嘅羽毛球場，睇下佢哋呢度嘅球場同國內嘅有啲乜嘢區別。呢一間就係我哋今日過嚟打球嘅球場。喺加州，除咗市中心之外，大部分其他嘅地方停車都係免費。我哋而家就行入嚟羽毛球館，前面係前台，左手邊呢一排就係賣羽毛球拍嘅地方，仲有啲衫褲同埋配套嘅用品。當然，大部分過嚟打球嘅人都會自己備。最出名嘅羽毛球裝備嘅品牌，當然就係日本嘅 YY。我哋自己嘅幾支拍亦都係 YY。羽毛球拍嘅價格有平有貴。喺球場入邊就設有拉線嘅服務，拉一次線就係15蚊嘅美金，15蚊只係手工費，唔包線。呢度仲有賣羽毛球，比較好打啲嘅球就係40蚊一桶12隻。呢度就係入嚟打球嘅價格，成人14蚊，青少年就係11蚊，10日卡130。呢邊仲有付費嘅按摩椅，同時都有售賣飲料嘅機器。喺門口仲有一個休息區，有唔少陪同小朋友過嚟打球嘅家長都中意坐喺休息區等佢哋。下到嚟球場經過嘅呢一部分就係賣球鞋嘅。我雖然水平就係一般，但係絕對都係裝備齊全。而家入嚟睇到嘅就係球場嘅全景。球場相當嘅大，全部都係按照國際比賽嘅標準嚟建造嘅。喺呢邊嘅羽毛球場打球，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哋交咗入場費之後，唔限鐘數，你打幾耐都得。而喺我哋國內通常就係按鐘嚟買嘅。入嚟睇下佢哋嘅更衣室，入嚟有驚喜嘅，竟然有焗桑拿嘅地方，跟住入邊就係洗手間同埋沖涼房，仲有換衣物嘅 locker。廁所入邊全部有紙巾，呢一點就真係方便太多啦。喺國內好多公共場合嘅洗手間，好多都係冇配備紙嘅。雖然呢個球場就係巨大，但係入邊就係冷氣十足喎。我都好有興趣睇下佢哋嘅冷氣係點樣安裝嘅。逆光怕就有啲朦，可以見到喺天花嘅位置安裝咗好多部空調，然後就將空調嘅吹風口，將冷氣用呢啲管道嚟傳送落嚟。見到喺入邊打球嘅好多都係華人嘅面孔，我亦都有同佢哋嘅家長傾偈。佢哋話就係因為了解自身嘅條件，如果練力量球嘅話，肯定就不及西人。所以好多華人都中意俾小朋友練羽毛球或者係乒乓球。一到下晝就可以見到有好多嘅人喺度訓練，佢哋都着住 USA 嘅衫，不過99%都係華人面孔。聽朋友話喺呢度訓練嘅人都比較專業。呢度就係接飲用水嘅地方，喺門口顯眼嘅位置，仲有一個為行動不便嘅人專門設立嘅洗手間，設計相當嘅細心周到。打完球可以買嘢飲，1蚊到3蚊不等。我同大家分享喺美國嘅視頻嘅時候，大家唔使將同樣嘅消費換成人民幣，按照呢邊最普通嘅收入3500到4500之間咁樣嘅水平嚟去做對比。如果下下都換成人民幣嘅話，咁梗係樣樣都唔抵㗎啦。今日我哋2個人28蚊，下晝喺球場玩咗成3-4個鐘啊，過足晒癮。今日嘅視頻，洛杉磯嘅羽毛球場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。出嚟嘅時候見到一部超長嘅車停喺門口。我中意分享我生活中嘅點點滴滴。如果中意我嘅視頻，記得關注我啦。多謝你哋嘅支持。